點解你講咗咁多說話，個細路哥都唔想聽，係要發火先至有用呢？因為你講咗太多說話咯。八姑咧就問你哋一件事先，你睇下，如果我哋一堆人傾偈，如果有一個人成日嘰嘰喳喳講咗好耐嘅說話，你記住邊一個人？係咪一句都諗唔起啊？同樣道理，你同細路哥溝通嘅時候咧都係一樣嘅啫。呢啲叫做無效信息，細路哥冇辦法揸住重點，就好似你講嘅，你點解咁唔聽話？細路哥根本就唔想聽，你連佢想要乜嘢你都唔知啊！唔係重點嘅說話，你不如就唔講啦。況且父母喺細路哥面前最重要嘅咩啊？肯定係威嚴啦。我哋要喺細路哥面前咧樹立自己說一不二嘅形象。細路哥中意玩手機嘛，咁你咪同佢講，你想玩手機都得，請在9點前把作業完成。如果超時或者未完成，以後都冇手機玩。如果你完成咗，我俾你玩一陣。唔好同佢心軟啊，連手機都收埋，唔好放縱佢。要等啲細路哥知道我媽講話係算數噶，靈魂過唔到關噶。如果屏幕前嘅你覺得八姑呢條道理有用嘅話，點讚、收藏、轉發俾佢哋啊！